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一隻就非常之靚嘅積家嘅 Reversal 手錶啊！咁呢個錶其實停咗產㗎啦，呢啲就比較早期少少啊，90幾年尾2000年嘅產物啦，一隻就非常之優雅高貴嘅手錶啦。咁 JSE Reversal 啊，咁型號就係 Q2623403啊，或者267.2.86嘅。一個就18K 白金嘅錶殼啦，咁就最特別佢係鑲咗啲鑽啦，原裝鑽嚟嘅。咁另外啊，呢度有兩粒比較大粒嘅藍寶石啦，咁呢度亦都係襯翻嘅一個藍寶石嘅。咁就先介紹下先，一個就好經典嘅銀白色錶面啦，咁就阿拉伯數目字啦，經典嘅兩針啊，藍共針配上中間呢度一個貝母面啊，你見啲白貝亦都做到好靚好優雅嘅，唔同顏色燈光射落有唔同嘅效果啦。係啦，另外呢個 Reversal 啊，咁呢個長方嘅框亦都係鑲上一啲原石啦，都幾大粒下嘅。咁另外出邊呢度啊，亦都有啲石嘅，都係原石，一模一樣，都好襯啦，襯翻嘅。咁襯翻呢粒藍寶石就更加就高貴啊。係啦，咁就顧名思義可以反轉啦，咁反翻轉啦，就咁樣嘅。咁後面亦都係鑲上一圈啊嘅呢個原石嚟嘅，同上面就一樣互相輝映啊，所以後面都好靚嘅，一隻就非常之高貴手錶咁嘅 size 啦。呢隻錶就女裝錶嚟嘅，咁就呢度大約就20.5啦，乘以呢度嘅33啦，一隻就絕對係女裝嘅手錶啊，咁男士真係絕對戴唔到啦。係啦，18K 白金錶殼亦都係使用過嘅痕跡啦，配上一個隻原裝啊，呢個就藍色淺藍色嘅鱷魚皮帶，一個18K 白金嗰個接扣啦，接扣亦都係18K 嘅，咁後面刻咗個型號啊，呢個型號啦。267.3.86嘅，咁亦都係後面就拋光膽喎，非常之靚啊 ，keep 得好好。咁就算呢度唔反轉啦，都見到呢兩排鑽石嚟嘅，所以就咁樣睇都係好高貴啊。無論喺邊度睇都有啲石嘅，咁襯上貴金屬嘅呢個殼啦。咁呢個錶其實就定價都唔平啊，要20幾萬嘅。咁而家就其實非常之抵啊，呢個錶就有盒有證嘅，咁有張證啦，咁亦都係跟翻一個舊款盒嘅。咁而家就65,000蚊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咁以上張咗先，因為我戴就應該就唔係好襯啦，亦都係比較細隻少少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其實如果你唔介意嘅，中意玩下呢啲錶，其實都係戴下都高貴嘅，係啦。咁無論你係去啲高級嘅呢個宴會啊，戴呢隻亦都係好襯啦，着晚裝啊，平時都得嘅。係啦，65,000蚊有盒有證嘅積家嘅 Reversal 啦，咁就大家睇一睇個狀態啦。啲石都完全冇崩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其實基本上呢隻錶我都係第二次見啦，因為當年都出得唔多，加上買咗基本上唔會放啊，因為放其實都蝕好多錢啦。咁今晚有一隻啦，咁呢錶啊送俾太太或者女朋友絕對係啱啊，高貴大方，亦都係絕對唔會撞錶嘅。咁你而家睇嘅名錶 TV，大家記得就訂閱我頻道啊，喺下面留言支持啊，俾 like 嘅。咁最緊要都係分享俾朋友，多謝各位。